第二隻腳趾長過公子，很多人一見到就即刻心裏面打個突。有人話呢種腳係富貴腳，有人話係勞碌腳，有人話女人有呢種腳會管夫，男人有呢種腳會硬頸，仲有人講到好似一對腳已經寫晒你一生命運咁。我同你講，真正可怕嘅從來唔係第二隻腳趾長唔長，而係你行咗大半世都未必知道自己究竟點樣行路。腳趾長短只係一個傷，但人點樣用力，點樣叉住自己一頭㗎，點樣同命運頂，嗰個先係真正會慢慢消耗福氣嘅地方。你睇下身邊有冇呢種人，明明唔係冇能力，唔係冇機會，甚至唔係冇貴人，但一世都覺得好攰。點解？因為佢每一步都行得太硬，每句說話都講得太盡，每次遇到事都要贏到盡，頂到盡，撐到盡，撐到盡，到最後福未必係人哋攞走，可能係佢自己一步一步踩薄咗。民間商學入面，腳唔係淨係用嚟睇靚唔靚、長唔長。你諗下，一個人由細到大，真正托住細個身嘅就係對腳。手可以放低，口可以放低，口可以唔講，眼可以合埋，但只要你仲要過日子，指腳就要帶住你向前行。所以老一輩睇腳相，唔係一定要講到神神怪怪，真正高明個從係這一個外相去睇一個人嘅根基、承擔、性情同人生走勢。腳公子好似根，第二指腳趾就好似一個人心裏面嗰份主見。衝勁同唔肯服輸嘅氣。第二隻腳趾明顯長過公子，民間好多時會話呢種人心氣重，主意多，唔中意俾人牽住鼻走。講得好聽係有主見，講得唔好聽係容易硬頸，唔肯低頭，成日覺得自己一定要撐住。但你要記住，傷唔係判你死刑，而唔係俾你攞嚟嚇自己。最怕就係有人聽到一句半句，就話自己着定命符，或者攞住人哋指腳嚟批人一世。真正懂傷嘅人唔會一望你第二指腳趾長就話你一定點點點，佢會睇你個人氣息、說話、眼神、行路、待人接物，再慢慢估你條路係順定逆。俗語世日講相由心生，呢句說話聽落普通，但其實好有意思。人心裏面長期有咩念頭，身上慢慢就會有咩氣。你做人長期爭，你長期冤，面色會沉，你長期頂住唔肯放，連行路都會帶住一股硬氣。傷唔係懸到黐地，好多時傷就係你日積月累嘅雜氣喺身上留低嘅痕跡。第二指腳趾長點解俾人覺得少見？唔係因為佢有咩神秘力量，而係大部分人對腳都係腳公子做主，第二指輔助，樣樣都好平均。偏偏有啲人第二指突出，一眼就望得出，民間自然就會將佢同人嘅性格、脾氣、福波拉埋一齊講。其實講到尾，最值得留意嘅唔係少唔少見，而係佢提醒你，你呢個人係咪太習慣向前衝？係咪太怕輸？係咪太怕俾人睇低？係咪一遇到唔順就即刻用硬碰硬？我識過一個街坊，姑且叫佢阿權。阿權唔係大富大貴人，亦唔係配人後生嗰陣係好肯搏、好肯捱嗰類。佢對腳好特別，第二指腳趾明顯長過腳公子。夏天着拖鞋喺街坊面前行過，好多人都會笑佢。阿權，你呢隻腳趾咁長，難怪你咁硬頸啦。佢聽完次次都笑，仲會回一句：做人唔硬淨啲，邊個睇得起你？你聽呢句說話好似好有志氣，但其實已經露咗佢半生命門。阿權細個屋企窮，爸爸走得早，媽媽一個人湊幾個仔女。佢由10幾歲開始出去做嘢，搬過貨，做過茶餐廳，後來跟人學裝修。佢最怕人哋話佢窮，最怕親戚飯局入面有人問佢揾幾多錢，住邊度買樓未。嗰份怕俾人睇低嘅心，慢慢變成佢做人最重嘅一口氣。佢唔係真係貪享受，而係任何事都唔想輸俾人。人哋買車，
佢就算借錢都要買人哋仔女讀好學校。佢就算夜晚再接多2單工程，都要俾個仔補習。人哋裝修鋪頭做生意，佢明明未準備好，都覺得自己唔可以一世幫人打工，硬係要開一間材料鋪。開鋪頭嗰陣，好多人勸過佢，老婆同佢講：不如儲多2年錢先啦，而家租金咁貴，貨又要壓錢，你一開波就借咁多，我經頂唔順。佢一聽就火氣，你女人家識咩？收世人就係因為怕，所以先冇出頭。朋友又勸佢話市道唔算好，最好細細地試水溫。佢又覺得朋友睇低佢，仲話我唔信我捱唔出。你見唔見到佢每一句都係我唔信，我唔怕，我一定得。呢啲說話初聽好有氣勢，但如果背後冇清醒，只有一股唔服輸嘅火，咁就唔係志氣，係燒福氣。頭半年鋪頭生意都算過得去，阿權更加覺得自己冇錯。佢開始請人，開始入多啲貨，開始同人講自己終於企起身。可惜生意呢回事，唔係你夠膽就一定贏。後來有幾個大客拖數，又批貨又入錯款，租金照交，人工照出，銀行坑數越滾越大。老婆叫佢收細啲，佢唔肯，叫佢同供應商傾慢慢還，佢又覺得冇面，叫佢同親戚講實情，佢更加唔願意。佢寧願自己瞓唔着，寧願喺出面再借，寧願喺屋企發脾氣，都唔肯承認自己行錯一步。最傷嘅唔係佢輸錢，而係佢輸到屋企都冇晒安住，個仔考試差少少，佢就鬧我咁辛苦供你，你就係咁樣報答我。老婆煮飯遲少少，佢又嫌人唔體諒佢。媽媽叫佢保重身體，佢就話你哋個個淨係識講，冇人幫到我。其實屋企人唔係唔幫佢，係佢心裏面已經塞滿咗一個爭字，聽唔入任何溫柔說話。佢以為自己係一家之主，其實慢慢變成一家人最怕嗰個人。有一晚，佢收鋪返屋企，喺樓下坐咗好耐都唔敢上去，因為當日又有滯住催，銀行又打電話，鋪頭伙計又辭職。佢坐喺花槽邊，低頭望住自己對腳，忽然諗起以前街坊笑佢第二隻腳趾長，話佢命愣。佢當時第一次唔係覺得好笑，而係心裏面一沉，命愣係咩意思？係咪真係因為指腳趾長，所以自己一世要捱？定係自己一路都將硬當成本事，唔肯軟，唔肯讓，唔肯問，唔肯認輸，最後硬生生將路行窄晒。後來阿權真係捱過一段好難嘅日子，鋪頭頂唔住要結業，債要慢慢還。老婆同佢冷戰咗好耐，個仔有一派甚至唔願意同佢食飯。你話佢係咪衰人？又唔係，佢都係想屋企好，想爭一口氣，想證明自己唔比人差。但人生好多苦，就苦喺呢度。你本來出發點唔配，但用錯咗力。你本來想猜嘢價，但猜到最後，你本來想積福，最後變成損福。後來有個年紀大啲嘅師傅同佢講咗一句說話，阿權記咗好耐。師傅話：你第二隻腳趾長唔代表你一定勞碌，亦唔代表你一定勞碌，亦唔代表你一定富貴。佢只係提醒你，你呢個人主心骨強，唔易低頭。用得好，你可以暫時用得差，你就會同上個世界頂牛。腳趾長唔可怕，可怕係你一步都唔肯停，一句都唔肯聽，一世都唔肯轉。呢句說話，阿權當時冇即刻喊，但佢返到屋企第一次同老婆講：呢幾年係我太牛，辛苦晒你。你睇所謂腳傷最有意思嘅地方，唔係話你一定發低，或者一定命苦，而係佢好似一面細細嘅鏡，照到你平時唔肯承認嘅自己。第二隻腳趾長嘅人，往往唔怕行難路，唔怕捱苦，心裏面有一份唔肯低頭嘅骨氣。用喺正路可以幫你拆過難關，用喺面子、鬥氣、控制同執拗上面，就會變成你一生最大嘅鐵。易經入面有一卦叫你講嘅就係行路踏步進退之道。
原文有一句：你苦味不欺人，香港白啲，即係你就算行喺老虎尾巴後面，位置好危險，但如果你心正步穩，知分寸，唔亂衝唔亂踩，都可以過到關。人生就係咁，你腳趾長唔長唔係最重要，你行路嗰陣知唔知輕重，遇到危險識唔識收腳，心裏面有冇分寸，先係決定你後半生順唔順嘅關鍵。講完阿權，我想你再諗深一層，第二支腳趾長放喺男人身上，好多人會話佢硬頸唔服輸，要面放喺女人身上。老一輩又會講得更加遠，話呢種女人命硬，將來一定管夫管仔管屋企，甚至講到好似一生着定辛苦咁。其實呢啲說話聽就唔好全信，但亦唔好完全當笑話，因為好多民間想法講到最後唔係講你邊隻腳趾而決定你生死富貴，而係講一個人嘅性格，一路點樣同屋企人相處，點樣將福氣養起，或者自己親手磨就。我以前識過一個女人跳美蓮，美蓮後生嗰陣係好標準個，從乜都頂得住嘅女人。佢唔係大聲噏嗰種，亦唔係曬日鬧人嗰種，但佢有一種好強嘅氣，你同佢講嘢，講到最後多數都係佢話事。佢阿天着涼鞋，第二支腳趾長過腳公子好明顯。以前街市啲阿姐見到就笑佢美蓮，你呢對腳一睇就知將來係揸交嗰種，老公都要聽你知嘅。美蓮聽完表面笑笑口，心裏面其實唔多舒服。佢覺得自己又唔係惡，又唔係想管人，只係做人要有主意，要有交代。點解人哋要講到佢好似專門呃住人咁？但命運好奇怪，佢亦唔想聽呢句說話。後來人生偏偏就一路推佢去做一個猜起所有事嘅人。美蓮細個屋企唔算好，爸爸成日出去飲酒，媽媽身體又弱，屋企好多瑣碎事都係美蓮幫手。細妹讀書要錢，佢去做兼職。細佬同人打架，佢去學校同老師講媽媽病咗，佢請假陪睇醫生。由10幾歲開始，佢已經學識一件事：你唔頂住，屋企就會散，你唔出聲，冇人會幫你出聲。你唔硬淨啲，人哋就會踩到你上心口。呢份性格喺年輕時其實幫過佢好多。佢做嘢快，手腳醒，老闆交代嘅事佢一定跟到尾。同事遇到麻煩，第一個諗起都係美蓮。佢結婚嗰陣，老公阿成脾氣溫和，唔多講嘢，收入普通，但生在老實。人人都話佢哋一高一柔基親。初初幾年屋企真係靠美蓮打點得好好，邊度買餸頭，邊間銀行息高，仔女報邊間學校，長輩生日要點安排，水電煤幾時交，親戚紅白兒時點做人情，全部都係美蓮一手一腳處理。阿成成日講冇理，呢頭家真係唔知點算，因為人一旦習慣咗冇我唔得，就好容易慢慢忘嘅。屋企唔應該靠一個人頂晒。美蓮初初係幫，後來變成管；初初係提醒，後來變成指揮；初初係為你好，後來變成你唔聽我講就係唔生性。佢自己唔覺，因為佢每一句都出於好心。老公買嘢，佢話你買之前可唔可以問下我？你使日亂使錢。仔女揀科，佢話你細個識咩？我行過嘅橋多過你行過嘅路。家婆想用嘅方法煲湯，佢又話依家唔同以前啦，你唔好亂嚟。句句都有道理，但句句都令人透唔到氣。最明顯係個大仔升中之後，大仔本來性格都算乖，就慢慢唔中意同美蓮講嘢。學校裏行想報名，唔敢講；考試考得差，唔敢講；佢有一日打波唔敢講，因為佢知道一講出嚟，媽媽唔係先聽佢感受，而係即刻幫佢分析，幫佢安排，幫佢判斷對錯。美蓮覺得自己係負責任，個仔就覺得自己成日被審問。去到中四，有一次個仔同佢嘈，講咗一句好傷人嘅說話：媽咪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管我？我寧願你唔好襟為我好。
呢句說話，美蓮聽完即刻呆咗。佢第一個反應唔係傷心而係嬲。佢覺得自己辛苦咁多年，日日煮飯、洗衫、補習費1蚊咁儲，最後換翻嚟一句唔好管我。佢當晚喊咗好耐，喊完又同阿成講：你睇下你個仔幾冇良心。阿成就喺旁邊，想講又唔敢講，最後只係細細聲講：美蓮，有時你把口真係急咗少少。就係呢一句，美蓮又火起，連你都咁講。呢頭家如果唔係我撐住，你哋有今日。你睇呢一下就係命運入面好微妙嘅關口。美蓮真係錯晒咩？但佢唔知道，付出如果冇分寸就會變成壓力，關心如果冇空間就會變成控制。一個女人太習慣做屋企嘅柱，就會唔記得其他人都需要有自己站起身嘅機會。第二隻腳之長，民間話主見重，呢份主見本來係福，因為佢可以令你唔易被人欺負，唔會遇事就縮。但如果主見重到聽入人講，金福就會反過來變成負。美蓮去到50幾歲嗰年，身體開始出毛病，唔係大病，但收日瞓唔好，驚緊，懷疑去睇醫生又查唔出大問題。佢表面仲係好精神，屋企人有事仍然第一個衝出去處理，但夜晚自己一個坐喺廳，聽住時鐘滴答滴答，就開始覺得好孤單。仔女大咗，各忙。阿成退休之後，寧願落公園同朋友捉棋，都唔太願意喺屋企同佢傾太多。美蓮心裏面有怨，覺得自己一世為呢頭家，到頭來好似人人都想黐佢遠少少。有一日，佢去探一個舊同事，嗰個同事年紀同佢差唔多，但係一個人好重，好有屋企人同佢相處好自然。美蓮見到好羨慕，就問：點解你啲仔女咁願意同你講嘢？我嗰啲一見到我就好似怕咗我咁。舊同事笑咗笑，冇穿佢，只係講：你有冇試過聽完先答？有冇試過唔即刻教人？有冇試過俾屋企人錯一次？美蓮聽完，心裏面好唔舒服，但又反駁唔到，因為佢突然發覺自己一世追啦就係解決問題，但最唔識嘅原來係同人輕輕鬆鬆相處。返屋企之後，佢沖涼嗰陣望住自己對腳，又見到嗰支特別長嘅第二腳趾。以前人哋笑佢揸革命，佢會覺得人哋老土。後來屋企靠佢，佢又覺得呢係自己本事。到呢一刻，佢先慢慢明白，所謂上唔係話你決定要做乜，而係提醒你有一重力，你要識得點用。美蓮個重力係承擔，係清醒，係唔怕辛苦，但用過咗位就變成緊張，變成控制，變成屋企人一聽到佢把聲就想縮。之後美蓮開始學一樣對佢來講好難嘅事，就係慢半拍。仔女講嘢，佢忍住唔即刻駁；老公做錯小事，佢忍住唔即刻鬧。屋企人又自己決定，佢忍住唔即刻出手安排。初初好辛苦，因為一個習慣都差全場嘅女人，最怕就係場面失控。佢見到仔女做得唔夠好，心裏面好想插嘴；見到阿成買貴咗餸，好想鬧佢唔識慳；見到屋企亂，好想即刻指揮所有人。但佢開始同自己講：我唔出聲，天唔會塌落嚟。佢哋做慢啲，慢慢屋企氣氛真係有啲唔同。大仔有一次返嚟食飯，竟然同佢講公司轉工嘅事。美蓮聽到一半，好想即刻講邊間公司穩陣，邊個選擇風險高，但佢忍住，只係問：咁你自己點諗？個仔望住佢，好似有啲意外。之後先慢慢講到啲。嗰餐飯美蓮冇俾答案，但個仔臨走前同佢講：媽咪，下次我再同你講。就係呢一句，美蓮眼濕濕。原來有時唔教人，人反而願意靠近你；唔控制人，反而願意尊重你；唔急住證明自己啱，福氣反而會返屋企。所以你話第二隻腳趾長到底係福傷定負傷？我會咁講，佢可以係福，亦可以係苦，睇你點用。你用喺承擔上，佢係福；你用喺鬥氣上，佢係苦；你用喺保護屋企上，佢係福；你用喺壓住屋企人上，
佢係苦，你用喺有主見、有分寸、有底線，佢可以幫你避開好多難人難事。但你用到自己永遠唔聽人講，永遠要話事，永遠覺得自己最清醒，咁你再好嘅福底都會俾你日日磨薄。尤其係到咗中年晚年，聽美蓮呢個故事可能會心痛，因為你一生都係咁樣行過來，你唔係想惡，你只係太早明白冇人幫你頂。你唔係想管，你只係怕屋企人行錯路。你唔係想令人辛苦，你只係自己辛苦咗太耐，唔知原來自己把聲已經變得好緊人最難改嘅，往往唔係缺點，而係曾經幫你捱過苦嘅本事。美蓮嘅強曾經救過佢，但到某個年紀，呢份強如果唔放輕啲，就會傷到佢最想保護嘅人。儒家講咗係有本分，屋企有秩序，但秩序唔等於一個人話世事。佛家講因果，唔係淨係講大惡大善，更多時係講日常每一個念頭、每一句說話、每一句說話、每一次你拿住人，或者成全人都會慢慢種落因。你今日用火氣同屋企人講嘢，明日收翻嚟嘅可能就係疏遠你。今日願意留一分空間，明日收翻嚟嘅可能就係親近。福報唔係香爐入面一着香就求得飯。福報好多時係飯桌上少講一句重話，門口前少擺一副臭面，電話入面少一句責怪，慢慢養翻嚟。美蓮後來同我講過一句好實在嘅說話，佢話以前我以為好命就係屋企人聽我講，後來先知好命係屋企人有時願意同我講。你聽下呢句說話幾有味。人到某個年紀，真正嘅福唔係你管得住幾多人，而係有幾多人願意親近你。唔係你贏咗幾多道理，而係你身邊仲有冇人願意同你坐低食餐飯。唔係你對腳行得幾快，而係你行到萬年，心裏面仲有冇一份安穩，屋企仲有冇一團和氣。講到呢度，你應該慢慢明白，第二隻腳趾長唔長，從來唔係最可怕嗰件事。真正可怕嘅係一個人行咗半世，日日都話自己命苦，日日都覺得人哋唔明自己，但從來冇停低望一望，自己到底係點樣行路？係咪每一步都踩得太重？係咪每句說話都講得太硬？係咪明明想保護屋企人，最後卻變成壓住屋企人？腳傷只係一個入口，真正要睇嘅始終係人心。佛家有一句好常見嘅教法，原文係諸惡莫作，眾善奉行，自正其意，是諸佛教。講白啲，即係唔好世日諗住做幾多大事先叫修行。好多修行就係你一念之間，你唔用說話黐人，已經係少作惡。你肯留一分路俾屋企人，已經係下一分善。你肯照一照自己個心，唔再樣樣怪命怪人。呢個就係慢慢剩翻自己嘅意。好多人世日問，點樣先叫有福報？係咪銀行有錢？係咪仔女有成就？係咪住大好？食好嘢？出入有人照顧？呢啲當然係福嘅一部分，但最貼身嘅福，其實係你返到屋企唔使晒日繃緊。你講錯一句，我會即刻同你翻面。你老咗之後，仔女唔係責任先翻嚟，而係真係願意坐低聽你講兩句。呢種福唔係求翻嚟，係平時一言一行養翻嚟。你今日同屋企人講一句重話，對方未必即刻反駁你，但心裏面會退一步。你今日世日用我都係為你好去呃人，人哋表面聽你，心裏面就慢慢關門。你今日肯收一收把口，肯聽人講完，肯俾人就少少空間，嗰粒善因就種落去。日子耐咗，收翻嚟嘅就係和氣、親近同晚年有人願意同你撞埋一齊。所以如果你發現自己第二隻腳趾長過腳公子，第一件事唔係經，亦唔係四圍問人自己係咪命盲，你先問自己，平時係咪太憎？係咪人哋一句唔同意，你個心就即刻唔舒服？係咪屋企人做事唔合你意思，你就忍唔住插手？係咪你世日覺得退一步就係輸，
第一低頭就冇面。呢啲問題比腳趾長短重要得多，因為雙子係一面鏡，天照到嘅，唔係要你認命，而係要你醒。第二樣，你要學識有話慢慢講。第二隻腳趾長嘅人，心裏面多數有一份急，覺得自己睇得清，諗得快，見到人哋慢就想吹，見到人哋錯就想糾正，見到屋企人唔醒就想一句講穿。問題係人唔係件物件，你唔可以靠用力去扭正佢，尤其係屋企人，你越急佢越避，你越大聲佢越關門，你越想證明自己啱，佢越唔想聽。真正有智慧嘅人唔係冇道理，而係識得揀時候、揀語氣、揀分寸。你慢半拍唔代表你冇用，好多時你慢半拍反而保住一份遠。第三樣，少啲用我都係為你好去控制人呢句說話。香港好多父母、夫妻、長輩都講過，講嗰個真係好深，聽嗰個卻未必舒服。因為好多時所謂為你好，背後其實藏住你要照我意思做。屋企人之間唔係唔可以提醒，提醒係我講俾你知，最後你自己諗。控制係你唔聽我就嬲，你唔照做就話你唔生性。福氣最怕乜？最怕屋企世日有一股壓迫氣，人一返屋企就想逃，福點會聚？人一坐低就怕被諗，鑊氣點會流？第四樣，人到中年之後，唔係所有事都要講到盡，唔係所有事都要講到盡，唔係所有人都要教到明，唔係所有路都要你幫人鋪好。仔女有仔女嘅命，伴侶有伴侶嘅習慣，兄弟姊妹有佢哋自己嘅恩怨，你可以關心，可以提點，可以在旁邊守住，但唔好將自己活成所有人嘅天。道家講少則得，多則惑，講白啲，即係少一點干預，反而得到更多。太多動作，太多說話，太多安排，人就亂，心就煩，緣分就雜。你留一點空間俾人，其實都係留一條路俾自己。第五樣，要記住，真正嘅好命唔係贏晒所有人後生時。我哋以為贏就係出頭，輸就係冇面。到咗某個年紀，你會明人生唔係場場都要贏。你喺外面贏得再多，返到屋企冇人想同你講嘢，嗰種贏好冷。嚟到你講得最啱，身邊人一聽你開聲就眉，嗰種啱好苦。真正有福嘅人唔係永遠握得住場，而係佢出現嗰陣，身邊人覺得安心。佢講嘢嗰陣，人哋願意聽。佢老咗之後，屋企人唔係避佢，而係願意親近佢。你睇翻阿權又睇翻美蓮，兩個人都唔係配人。阿權想出人頭地，美蓮想蒼住頭㗎。佢哋都有承擔，都有骨氣，都有一份唔想輸俾命運嘅心。問題係呢份心如果冇柔軟托住，就會變成硬；呢份承擔如果冇分寸托住，就會變成硬；呢份主見如果冇聆聽托住，就會變成孤單。所謂福報，有時唔係忽然跌落嚟，而係你識得將自己嗰股硬氣慢慢化成運氣，將自己嗰份控制慢慢化成守護，將自己嗰句重話慢慢化成一句溫和提醒。所以第二隻腳趾長的人少唔少，其實唔使太執着。少見就容易被人講到神神秘秘，有特色就容易被人套上一堆名相說法。但你要清醒，天下冇一隻腳趾可以完全決定你一世，真正決定你後半生命運嘅係你肯唔肯改一啲舊就皮，肯唔肯放低一啲死要面，肯唔肯喺屋企人面前柔和一啲，肯唔肯喺行錯路嗰陣停一停。腳趾可以天生福氣，卻可以後天慢慢收。你由今日開始可以做一件好細嘅事。每次你想發脾氣之前，望一望自己對腳，提醒自己呢一步係想將屋企推遠，定係想將福氣留住？每次你想用到你壓人之前，問自己呢句說話講出去係令人成定係令人痛？每次你覺得自己好委屈，覺得人人都唔明你之前，先停一停，問自己：我係咪太耐冇好好聽人講嘢？你肯咁樣收腳，傷就唔再係嚇你嘅傷，而係提醒你醒翻嘅傷，而係一世行路。
細個靠父母扶，中年靠自己撐，晚年靠福氣托。所謂福氣，唔係你硬搶翻嚟，亦唔係你同人爭翻嚟，而係你慢慢做人做出嚟。你肯少一分怨氣，多一分和氣，少一分控制；多一分信任，少一分急躁；多一分穩定，你條路自然會闊啲。第二隻腳趾長唔代表你一定富，亦唔代表你一定苦，亦唔代表你一定富貴，佢只係提醒你，你有一股力，千祈唔好用錯地方。如果你聽到呢度，覺得呢番說話對你有少少提醒，記得幫我點個讚，訂閱呢個頻道，亦可以分享俾身邊有緣人。你一個小小動作，如果你願意由今日開始行路穩啲，講嘢有啲，心氣順啲，就喺留言區留低一個穩字，等我哋一齊善念共振。